歡迎收睇《窩談經濟學》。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咧，飲食業而家咧都係好大鑊噶。係咪就咁就會玩完呢？咁大家始終都要食飯噶嘛。早排同大家講咧，關於兩餸飯嘅鋪頭咧，開到成行成市啦。而家都開到差唔多有600幾間嘅。除咗平之外咧，其實而家兩餸飯嘅模式咧，同我哋以前細個嗰陣啦喺 food court 見到嗰啲咩幾餸飯咧，都真係進化咗好多嘅。個賣相咧又唔差啦，亦都唔會差得過大家樂嗰個質素啊！怪唔得咧，嗰啲快餐店嘅生意咧都咁差啦。不過咧個問題咧就係兩餸飯嘅模式咧，大部分都係冇堂食嘅。而且個人手方面咧都係比一般嘅食肆咧係少好多啦。相對以往呢，其實我哋飲食業咧都請緊幾多人嘅，有成10幾萬人咧係做飲食業噶。但係咧嗰啲工序咧就真係咧而家相對如果係用呢個兩餸飯嘅模式咧，就真係人手咧唔使咁多噶。我哋見到啦個失業率咧，飲食業咧已經係升到去5.7%噶啦。同建造業嘅情況咧都好類似嘅。而家咧政府有一啲嘅輸入外勞嘅計劃啦。原本咧2萬幾個外勞啦湧入嚟啦，都已經係好誇張啦。原來咧係有7成2嘅餐廳咧，而家都係有請外勞噶。本地嘅樓面廚房啦，都俾好多嘅外勞咧係佔據咗噶。好多工友啦又凍薪啦，又或者係咧少咗嗰個返工嘅時數啦，開工不足咁啦。上次嗰集咧都有同大家講開咧，因為好多所謂外勞啊，其實都係廣東省啦，但尤其係同我哋咧係同聲同氣嘅，都係講廣東話為主啦。所以咧一般嚟講咧，真係認唔到咧係本地工咧，定係啲外勞嚟嘅。咁工會咧都做咗個調查啦，8成3嘅工友咧就話前景係暗淡啊。3成1咧就已經係俾人減咗人工噶啦。前景咧真係麻麻地嘅。加上咧飲食業而家咧個生意咧真係唔係咁好啦。尤其係之前咧好多嘅餐廳咧都希望咧做下晚市啊、5、6日啊嗰啲咧。或者係夜晚啊，可能咧都有啲約下朋友出街啊，食飯吹水咁啊。呢啲活動咧喺香港咧都真係買少見少嘅。仲有咧而家香港人啦，一得閒咧就不想消費噶啦。香港啦嗰啲嘅材料啦、食材嘅加價啦，嗰個食材而家係貴咗好多啦。外賣平台又要抽3-4成嘅傭。最低工資咧而家都啱啱咧5月份係加咗嘅，最低工資咧係42個1啦。我自己咧都開過飲食啦，最低工資42個1咧係代表咩咧？我估咧冇70-80蚊咧都唔會請到人噶。個原因好簡單啦。講人工高咧，你又唔夠地盤咁好揾。仲要係咧飲食業咧不嬲都係啲叫做係厭惡性嘅行業嚟嘅。其實好多後生仔咧都唔會入行噶。同埋有得揀嘅話咧，舉個例咁啦，就算係做保安咧，可能都有2萬幾蚊嘅話咧，飲食業咧就相對咧係辛苦啲嘅。人工咧亦都唔係咁標青啦，因此咧請人咧可能都唔係太容易嘅。但係咧實情咧又真係咧好多嘅工友咧冇乜嘢做啊嘛。會唔會咧而家真係多咗咧手機落單啦？跟住又有機械人送餐咁嘅。就真係咧好似咧唔使咁多人手嘅。加上咧餐廳生意唔好咧，都要諗啲辦法咧去慳下成本嘅。咁而家咧跟住落去有啲咩可以搞呢？咁都真係咧冇嘢做嘅，唔係一個辦法噶嘛。最大問題就係你而家咧有2萬幾個外勞咧係落嚟嘅，有12700幾人咧係冇嘢做，又有7000幾人咧係開工不足啦。再加上咧仲有幾萬個人咧係減咗薪嘅。情況係咪真係咁差呢？今集咧我哋詳細咧去拆解下，同埋咧講下個政策嘅風險等等嘅問題啊。開始之前咧，希望大家幫手撳個 like 啦 ，share 埋俾朋友 ，subscribe 我 channel， 記得開埋個鐘仔。如果覺得咧我條片咧係有嘢睇啊，覺得都唔錯嘅話咧，可以咧 super fans 咧打賞支持下嘅。仲有頻道會員啦，真心咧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好，咁啊唔講咁耐啦，咁啊入翻正題先。首先咧睇下嗰個官方數字啦。統計處咧就話咧，餐飲服務活動咧最新嘅失業率咧就係5.7%。大概係12700個人咧係冇工開嘅。就業不足率咧就係3.2%，即係咧有7000幾人咧係差唔多可以話係半失業噶。佢哋咧就主要係炒散啦，或者係返半日工啦。有啲係好似係有工返咁啊，但係咧其實咧都係講緊1個禮拜係返1-2日嘅啫。
嗱，其實咧可能咧未到月尾咧，已經係唔夠錢使㗎啦。嗱，與此同時咧，政府咧亦都有個增強版嘅補充勞工計劃喺度嘅喎。嗱，已經係批咗21,000幾個外勞咧，係俾呢個餐飲業界嘅。嗱，樓面啦、幫廚啦，或者係啲咩洗碗收銀啦，全部都有嘅。嗱，合約月薪咧嗰個開價咧就13,000到16,000度咧，係包埋宿舍嘅。勞聯咧就喺今年咧1月至4月啦，都訪問咗950位前線嘅飲食業員工啊。但2024年頭咧就得2成4咧係話餐廳咧係有請外勞嘅啫。但係咧去到2025年咧過咗年之後再做呢個訪問睇下咧個最新嘅情況咧，哇！竟然咧係跳升到咧係有72%嘅餐廳啊，嗱都係有請外勞啊。嗱，即係咧比之前咧係足足差唔多咧多咗50%嘅。嗱，簡單嚟講咧就係10間鋪裏邊咧最少有7間咧就已經係有外勞做緊嘢㗎啦。嗱，96%嘅受訪者咧就話啦，呢個外勞咧係直接咧係影響咗佢哋嘅收入㗎。嗱，因為52%嘅咧佢哋就話啦，就過咗年之後已經失業啦。嗱，到而家咧過咗4-5個月咧都未有嘢做嘅。嗱，8%咧係對咧往後揾工咧都唔係太樂觀。嗱，4%咧舊年已經係凍薪㗎啦，3%咧就俾老闆咧係減埋人工添。嗱，平均減薪咧係1-2千蚊左右嘅。嗱，咁呢堆數字咧就唔係我作出嚟啦，係工會咧嗰個問卷調查嘅結果嚟㗎。嗱，點解外勞個比例可以咁樣狂升呢？我哋睇下僱主嗰邊先。嗱，僱主嘅講法咧就係話啦，根本係請唔到人嘅。嗱，疫情3年咧走咗好多人啦，啊好多咧可能係50-60歲啊，或者係60零歲啦，嗱都係做緊飲食業嘅。嗱，有啲咧就自己移民啦，有啲咧就跟埋啲細路啦一齊去移民嘅。嗱，年輕人咧就情願啦做物流啊、做倉啊、做 Uber 啊。嗱，想高啲人工嘅話咧，就寧願做地盤咁啦。嗱，可能學下一啲技術啊，咁可能咧喺地盤咧攞到一啲咧比較高嘅人工嘅。嗱，雖然咧日曬雨淋啦，但係一個月咧起碼啊坐底都有3-4萬閒閒地嘅。嗱，咁呢啲後生仔咧，相對上咧真係未必係想入去嗰個廚房嗰度咧，焗住30幾度又要 OT。嗱，對佢哋嚟講咧，可能係仲辛苦添㗎。嗱，勞工處咧而家係好明顯咧，就係即係將嗰個批外勞嘅程序咧係加快咗好多啊！嗱，所以咧就而家咧，因為知道啦個 market 啦，其實係唔夠人嘅。嗱，僱主咧就一次過咧可能咧就申請咧20-30人咁啦。嗱，好過慢慢咧 JobsDB 啊或者係揾勞工處啊，嗰個時間成本咧會慳咗好多啊！喂，但係你頭先又話咩個失業率又好高，又話好多人冇嘢做嘅。嗱，咁點解喺個 market 度係唔夠人啊？咁嗱，呢個咧就話分兩頭啦，一陣間咧慢慢咧去同大家講下。嗱，聽講咧而家啲僱主咧通常會用一招㗎。嗱，因為咧佢哋通常咧都係咧要首先咧證明到自己係請唔到人先。嗱，理論上要一段時間請唔到人咧，你先至可以真正咧去請外勞嘅。嗱，咁嘅做法咧，可能係喺報紙啦，要登2個禮拜招聘廣告啦。嗱，個價錢可能係16,700啊咁啦，一個月嘅。嗱，做樓面啊，晏晝晚市又要輪更啊，又可能咧要加埋禮拜6日都要返工咁啦。嗱，特登咧就開一啲咧比較辣嘅條件出嚟嘅。嗱，咁一般人咧睇到咧個條件咧，直情咧連應徵嘅動力都冇㗎。嗱，於是咧就順理成章咧就有證據咧就話自己一段時間都請唔到人啦。嗱，咁可以去遞表咧去請外勞嘅。嗱，呢個流程係合法㗎啦。嗱，所以咧就會唔會成為一個破口咧？嗱，睇翻前線工友嗰個睇法嚇。嗱，佢哋咧就覺得而家政府咧批准呢啲大量嘅輸入外勞咧係太寬鬆啊。嗱，有大量嘅平價工咧係令到咧佢哋咧都失去咗個競爭力嘅。嗱，因為咧外勞合約咧係講到明啦。嗱，包埋咧嗰個膳食宿費啊或者係保險啊咁啦。嗱，膳食唔一定包㗎，但多數都包嘅。嗱，另外咧老本實際嗰個成本咧，可能咧淨係咧平過香港1成左右嘅啫。嗱，點解平過香港人1成左右都要請外勞呢？咁嗱，最主要個原因咧就係唔想有太多嘅 admin cost 啊。嗱，3日唔埋2日咧，又話唔做啊。嗱，因為咧嗰個 turnover rate 咧，確實飲食業係比較高啊。嗱，又要登報去請人啊，又要見工啊。嗱，一陣咧有啲咩勞資糾紛咁啦，又要上去勞工處啊做調解啊。嗱，確實咧有啲老闆咧，佢哋覺得香港人咧都幾煩㗎。嗱，不如咧就唔好嘥咁多時間啦，又要同你講耶穌。嗱，不如咧直接就即係揾啲聽話嘅外勞算啦。嗱，咁反正啦，深圳、珠海、中山過嚟嗰啲咧，人工係平少少，但係起碼聽教聽話啊嘛。嗱，其實係咪好似咧，即係大家請印傭啊、菲傭咁咧？嗱，有幾可咧會炒個老闆魷魚啊？嗱，分分鐘咧連 A 準嗰個佣金咧都會蝕埋嘅。
嗱，所以咧，因為咁多呢啲咁嘅原因咧，嗱，本地工咧可能咧越嚟越難揾工嘅喎。嗱，人工當然咧係會被壓價啦，開工時間咧就調翻轉啦嚇，可能咧係外勞咧做唔到嗰啲時間咧先揾你補下咁。嗱，日薪咧可能咧已經係講緊由以往咧600-700蚊咧係跌到得翻400-500蚊。嗱，可能一個禮拜咧都係俾你翻2-3日咁嘅啫。嗱，有啲仲少啊，有啲咧可能就係翻1-2日嘅啫。嗱，咁呢個咧係只係人工嘅問題啫。嗱，其實咧早2日咧就都講過一集咧係零售業啊。嗱，我都講過啦，就會講翻呢個飲食業啦。所以今集就特登要講下，特別去講呢個飲食業嘅問題嘅。嗱，因為咧飲食業咧有一個獨特嘅因素啊。嗱，譬如話咧，除咗個成本啦、嗰個人工之外咧，嗱，另一邊廂咧就係嗰個食材嘅價格啊。嗱，食材嘅價格咧係冇跌咗去邊嘅喎。嗱，近年咧基本上咧大概每季或者每2季咧都會調整下個價錢嘅。嗱，一年咧大概咧就最少都加10% 左右嘅。嗱，咁仲有啦，商用嘅電費咧不嬲都唔平嘅。啊，仲有石油氣啊或者係煤氣費咁啦。但用到石油氣咧就通常咧都盡量啦，即係希望可以用石油氣啦，因為個價錢就比煤氣咧係會平啲嘅。但係咧就好少食肆咧會真係用電啦，譬如話用電去煮嘢食咧，因為咧始終都唔夠快啊。嗱，同埋中餐咧可能咧係會唔夠鑊氣添㗎。嗱，仲有啦，疫情之後咧，真係多咗好多人咧，就譬如話外賣啦，即係做外賣啦。但亦都即係餐廳啦，因為咧希望咧可以接多啲生意啊，都唔介意咧去做嗰啲外賣平台咧嘅生意嘅。嗱，呢啲咧透過外賣平台嘅生意咧，通常都要抽3-4成傭噶。嗱，講真咧，如果咧就冇乜生意咧，就叫做好過冇咁啦。嗱，仲有咧，頭先都講過咧，就係最低工資咧5月開始咧加到42個1之後咧，嗱，雖然話個幅度唔係好大啊，但係又係講翻啦，以咁多行業嚟講咧，飲食業咧係真係算係數一數二啦，係一個厭惡性行業嚟噶。嗱，又辛苦啦，又要受氣啦。其實整體嚟講咧，飲食業而家個處境咧都係非常之嚴峻啊。嗱，因為咧北上消費啦，亦都影響咗好多鋪頭嘅生意啦。嗱，例如話咧，以前有啲鋪頭咧都係淨係開晚市咁噶。嗱，而家咧如果淨係開晚市嘅鋪頭咧，真係未必可以做到幾多張台咧翻台喎。嗱，除非本身個生意咧真係叫好好啦，否則咧如果真係淨係做晚市咧，就分分鐘頂唔順啊。又或者咧真係咧要做埋午市咧去幫補下㗎。嗱，仲有好多嗰啲甜品鋪啦，以往大家咧食完晚飯咧去幫襯下咧，都坐到成行成市嘅，因為咧即係大家甚至有啲咧會特登啊，我以前都會㗎，揸車入去咧深井嗰度啦，又或者係西貢咧食甜品咁啊。我諗而家咧就冇呢支歌仔唱㗎啦。甜品鋪嘅生意咧都真係大不如前啦，名氣較少嘅咧就可能咧越嚟越難做㗎啦。嗱，咁酒吧亦都係另一個重災區嚟嘅。嗱，我聽講好多酒吧啦，都真係蝕到喊啦。之前咧有一集咧係有比較詳細啦去講呢個酒吧嘅情況噶。仲有咧就係婚宴嘅餐廳啦，而家都好大鑊啊，因為咧結婚嘅人數咧又少咗3成喎。嗱，雖然咧係比疫情前啦，疫情嗰段時間啦，叫做係回升翻啲噶啦，但係其實咧就可能都圍唔到皮噶。嗱，最近咧有一間啦 Club One 啦都結業啦，其實都執咗好幾間噶啦。嗱，呢啲嘅平價嘅婚宴場地咧都做唔住啊。咁大家見到啦，而家週末啦，羅湖啊、福田啊、落馬洲皇崗海岸口岸咁樣咧，個過關人龍咧都仲係好犀利嘅。但就算深圳啲嘢咧係比較貴都好啦，你同香港去比較嘅話咧，個價錢咧可能都打返個7折嘅，所以咧始終都會有一定嘅吸引力嘅。同埋咧，以往咧好多香港人咧就唔係咁中意翻深圳嘅。尤其係翻深圳咧，大家覺得深圳咧呢個地方係有啲烏煙瘴氣嘅感覺嘅。因為深圳咧就係一個啦，叫做齊集住全中國唔同嘅地方5湖4海嘅中國人咧都會去深圳打工啊，因為人工都唔錯啊嘛。但係個治安咧就確實咧冇上海嗰啲咁好嘅。可能咧都會覺得咧好似咧去深圳咧冇乜安全感啊。尤其係聽過好多嗰啲傳聞啊、留言啊咁啦。如果你對嗰個地方唔係咁熟悉啦，覺得個環境比較陌生嘅話咧，以前咧以我聽嚟講咧，都好多香港人咧唔係咁中意翻深圳噶。但係而家咧個情況唔同咗喎。而家撞口撞面咧都係香港人嚟嘅。難聽啲講咧，就真係有啲咩事發生嘅話咧，咁啱咧可能隔離嗰2個可能都係香港人喎，甚至都會幫下拖噶。相對咧個安全感咧真係比以前大咗嘅喎。
嗱，又唔會啦咁驚啦，嗰啲咩叫寶藥黨啊，或者係即係趁你咧叫做搭完的士咧，開門落車嗰陣咧就撞過嚟啊！扮啊係俾你撞低咗咁啦，跟住又叫你賠錢咁啊！嗱，呢啲詐騙集團咧，可能都未必咧真係咧咁多咧，再要揾呢啲香港人咧去開刀啊！嗱，因為香港人啊，始終我覺得咧係冇咁怕事啊，同埋而家人多咗啊！嗱，有啲咩事咧，可能咧大家一齊出聲咧。仲有啊，嗱，而家咧同埋啲深圳人啊都話啦，撞口撞面啊，喂，全部都香港人嚟嘅。嗱，其實咧都唔錯嘅。嗱，咁啊就真係咧，林鄭月娥當年啊個政策咧，希望咧咩大灣區1小時生活圈啊嘛。嗱，呢個大灣區咧，終於咧都可以有真正嘅融合咧出現咗啦。嗱，反觀翻香港咧，銅鑼灣或者係尖沙咀咁啦。嗱，而家一碗魚蛋粉咧，加埋飲品啊，隨時都要70-80蚊啦，仲未加一㗎。香港啲嘢咧確實係幾貴嘅。同埋你諗下咧，呢啲咧其實係基層食物嚟嘅啫嘛。基層食物都去到咁貴嘅。台灣嘢咧就其實都唔平㗎。不過咧，台灣嘅好處係咩咧？就係雖然咧好多嘢都好貴，但係平嘅嘢咧仲係有好多嘅。即係咧，起碼咧你都有得選擇。有啲地方咧仲可以係20蚊台幣啊，即係咧大概5蚊港紙咧就可以食到一碗滷肉飯嘅咯。仲講緊咧係台北市添㗎。所以咧，而家加埋咧，種種嘅原因咧，香港人咧返大陸消費咧，呢個情況咧就真係冇辦法咧可以返轉頭啊！只會咧係越嚟越多人咧去北上消費嘅啫。同埋始終啦，中國咧地大物博，餐廳咧又大啲啦，嘢又平啲，招呼又好啲。我諗飲食業咧都要慢慢咧去接受咧呢一個成個生意環境啊，同埋個模式啊，嗰個結構性嘅轉變咧，以後都唔會返轉頭㗎。結果咧就可能咧就業啊、收入啊、消費啊，同時間咧都陷入一個惡性循環添嘅。店鋪就即係可能而家都習慣啦，多咗去請外勞啦，希望節省一啲嘅成本啦。就算人工平咧，都唔代表咧就咁樣就夠啊！最重要咧就係嗰個admin cost啦。因為咧真係唔使花咁多時間咧要請人啊嘛。啲人咧即係基本上而家可能咧揾到份好啲嘅工咧，又會轉工咯。咁本地嘅員工咧，自然咧都係會減少啦。咁呢個咧可能咧慢慢咧就會導致咧飲食業咧嗰個工友啊失業嘅情況咧就更加嚴重啦。甚至咧更加多人咧要考慮咧，喂，係咪要轉行咧？因為嗰個結構性嘅轉變咧，餐廳嘅生意咧就翻唔到去以前咁噶啦。唔單止係本地人啊，仲要係咧旅客個消費咧都大不如前啊。所以個生意咧唔好啦，又要諗辦法去壓低個成本噶啦。所以咧老闆嘅心態咧，其實而家都應該要改變下啦，就唔好期待翻以前嗰種晚市啊，或者係禮拜5、6日咧，嗰種好旺嘅情況咧會翻轉頭啊！一定要積極咧去面對呢個轉變啦。諗下咧啲唔同嘅對策咧，如果唔變嘅話咧，就一定會死啊！最近亦都有啲傳聞啦，就話咧有一間嘅連鎖茶飲嘅茶餐廳啊，同埋咧有西餐廳添㗎，都好積極咧，就同緊啲業主咧係傾緊減租嘅問題啊！聽講話如果呢1-2個月咧搞唔掂咧，就可能咧會考慮咧全線結業噶啦。我哋試下再拉遠啲咧，就係對比翻咧2003年咧沙士嗰陣咧，個飲食業咧嗰個失業率咧係去到12點幾嘅。但係政府咧當年係冇開放到咧，係話要可以俾你咁樣去請外勞嘅。轉頭咧收尾咧仲有出咗一個政策咧，就係嗰個薪金補貼啊，加埋咧嗰個職業訓練補貼啊。變相咧就幫咗啲老闆咧嘅開支咧可以頂多半年嘅。而家咧政府咧係冇任何嘅補貼，開放俾佢哋咧呢啲老闆啦去請外勞啦，就算係一個咧叫做俾到佢哋咧可以慳到最多錢嘅辦法噶啦。長遠嚟講咧，如果外勞嘅比例咧，喺呢個7成咧，甚至更多嘅話咧，慢慢會唔會取代晒本地嘅工人咧？咁面對呢個咁嘅問題咧，政府咧似乎係咪真係應該要做翻啲嘢啊？我諗啦，政府咧最少啊，我覺得應該要設立一個咧所謂嘅失業啊嗰個紅線嘅保障啊。餐飲業嗰個失業率啦，連續如果譬如話2季啊，高過咧某一個水平啦，真係要諗下咧，會唔會係凍結翻？首先啊，暫時啊，凍結翻嗰個新嘅外勞嘅配額咧，起碼咧要等咧本地嘅人咧係先揾到工啦，先至咧可以考慮嗰個失業率咧慢慢穩定翻咧，先至可以咧俾佢哋咧再請外勞嘅。
嗱，政府咧開放咧俾餐飲業咧去請外勞咧，其中一個最主要原因就係見到佢哋個生意麻麻地啦。嗱，既然係咁咧，政府係咪應該咧都仲係要考慮多啲其他嘅政策咧？嗱，譬如話實施一啲啦所謂嘅餐飲業嘅消費券咁啦，嗱又或者係啲週末限定嘅消費券啦，嗱幫佢哋咧去拉翻住咧嗰啲客流嘅，又令到佢哋咧唔使一定咧係要請晒啲外勞啦，咁樣去慳成本啊！嗱，如果咁樣長遠落去咧，喂真係咧香港人冇嘢做嘅喎。嗱，仲有啦嗰個最低工資啦，嗱我都唔知啊，究竟係害啲工人啦，定係幫啲工人啦？嗱，咁外勞啦，係咪洪水猛獸咧？咁嗱，我又唔敢咁講。大家都知個真實嘅情況啦，就係飲食業咧，向來嗰個流失率真係比較高啊！嗱，旺季爆單嗰陣咧，其實都通常以前都係要請外援咧先搞得掂噶。嗱，但係咧，我覺得政府咧就唔能夠咁樣咧就咁手鬆啊！嗱，個比例上咧應該係要有個限制喺度喎。嗱，同埋啦，都有一個隱藏嘅炸彈啦，就係外勞咧個合約咧，通常都係2年噶。嗱，2年期滿之後，如果真係老闆決定咧唔續約咧，嗱呢班人咧就一窩蜂咁樣湧晒出去個 market 度揾新工嘅話咧，嗱到時都幾大鑊噶。嗱，政府會唔會真係要擬定一啲政策咧？係如果嗰啲外勞啊，真係咧到咗期之後咧，係一定要全部翻去啊？又或者係要有啲咩條件下咧，嗱佢先可以留低喺度揾工咧？嗱，同埋啊，如果真係咁唔好彩啊，嗱，大家如果真係啦，正正就係你哋嗱聽緊嘅你哋咧，係飲食業嘅工友嘅話咧，嗱，我覺得咧，大家都要諗下咧，有冇方法啊，去自己咧投資下自己咧，要做個升級轉型嘅。嗱，舉個例啊，嗱，可以公餘嘅時候咧，學習下一啲嘅新嘅技能啦。嗱，譬如話咖啡啊，可以學下拉花咁啦。嗱，又或者係一啲精品啊嘅手沖啊，嗱，整下糕點咧都得㗎喎。嗱，呢啲咧係需要一定嘅工藝啦，或者係創意咁啦。嗱，始終咧唔會咁容易咧去俾外勞咧可以取代得到啊。嗱，而且個時薪咧普遍咧都仲會比較高啲添嘅。嗱，如果係識少少英文咧，勉強溝通得到嗰種咧，嗱可以考慮下咧，就譬如話做酒店啊、康體啊，或者係啲郵輪嘅飲食啊，嗱呢啲崗位咧對語言嘅要求咧會多啲咁多啊，嗱但係咧嗰個外勞咧又相對咧會冇咁多嘅。嗱，當然啦，唔係話轉就轉啦，不過咧就大家最好咧就先未雨綢繆下，嗱始終咧好過咧當一個浪冚埋嚟嘅時候咧就唔知點算啊！嗱，同埋萬一咧真係揾唔到嘢做嘅話咧，而家咧好多人咧都網上賣下嘢噶嘛。嗱，其實咧啲嘢食相關嘅嘢咧，不嬲咧網上都幾受歡迎嘅喎。嗱，例如話嗰啲啦，即係幫人啊整下咩特別嘅生日蛋糕啊，嗱一啲咧到會嘅嘢食啊，嗱好多唔同嘅種類咁啦。嗱呢啲咧都個生意咧，我見好多都唔錯噶。嗱，雖然都辛苦啦，不過又要諗下即係如果唔做呢啲咧，真係冇嘢做。都其實可以考慮下喎，因為呢啲咧又唔係話真係咁難嘅啫，就靠大家咧真係咧要多啲咧去發揮下創意咧，同埋諗下公餘如果真係咁樣咧，搞下可能變咗一門生意出嚟嘅喎。嗱，辛苦係辛苦啦，又要諗下咩點樣送貨啊，諸如此類咁。嗱，但係我見咧，我估有啲咧都真係一個月咧賺緊唔少錢噶。嗱，不過啦，都提醒下大家啊，偷偷地做咧，始終都會有啲風險啊，最好咧都考慮攞翻個牌啊。嗱，咁最後啦，即係俾啲老闆啦，都俾啲忠告咁啦。短期咧請外勞咧係慳到錢嘅。嗱，但係咧餐廳生意好唔好咧？除咗嗰個賣相咧同價錢之外咧，地理位置方唔方便等等啦。嗱，最重要咧都係啲嘢好唔好食啊，個服務咧得唔得咁啦。嗱，香港之所以咧叫做美食之都咧，嗱靠嘅從來都唔係靠平啊嘛。嗱，如果搞下咧個服務咧又係用人哋啦，嗱全部用晒大陸人咁啦，嗱食材又係大陸嘢，嗱個價錢咧又要比大陸貴咁多嘅話咧，嗱自己咧又更加多人咧。就可能咧都唔考慮喺香港食嘢啊！不如咧，即係好多香港人諗住見到哇，香港都係咁，不如就不想消費算啦。嗱，總結咧就飲食業嘅困境咧都唔係一時一夕噶啦。嗱，呢個咧就係個成本啦、個外勞啦、不想消費啦等等嘅因素啦，綜合加埋咧，大家都變咗一場咧嘅完美風暴啊！嗱，我諗政府咧仲要諗下辦法咧，切實去諗下點樣去幫嗰啲飲食業嘅老闆咧去渡過難關嘅。嗱，同埋啦個時間啦，亦都即係好倉促啊，因為而家咧好多飲食業咧已經去到嗰個生死存亡嘅階段咧。嗱，
但係都唔可以咧叫做捨難取易啊，淨係諗咧點樣去引入外勞咧去幫飲食業嘅。嗱，咁對好多咧辛辛苦苦做咗好多年飲食業嘅工友嚟講咧，就唔係太公平啊！嗱，同埋啦，政府啦都應該要聽到基層嘅聲音咧。嗱，亦都希望咧老闆同員工啊都明白啊，賺到錢之餘咧要留到人啊，留到人咧同埋個服務咧好啦，嗱，客人咧先會願意俾錢嘅喎。嗱，香港人唔係冇錢噶嘛，如果真係個服務或者食物所有嘢嗱都係比深圳係高一籌嘅，嗱，啲嘢貴啲又有乜所謂啊？我諗香港人都仲有好多好有錢嘅。嗱，同埋啦，盡量啦，我諗可以話盡量請翻香港人本地人先啦。嗱，政府都應該要落實翻咧嗰個本地優先嗰個政策啊。嗱，而家飲食業嘅情況咧就真係太誇張啦。嗱，我諗咧就即係嗰合理嘅數目咧都唔應該咧係超過30%咧係用外勞啊。嗱，咁樣咧就相對上咧係比較合理啲嘅。嗱，今日個時間就差唔多啦。Water 經濟學咧，下一集再同大家去傾下其他嘅行業啊嚇。得閒我哋再諗諗啊，有咩其他行業咧，再同大家去討論下嘅。嗱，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啦，撳埋個鐘仔啦。行有餘力可以加入我 YouTube 會員或者 Patreon，俾我更加大嘅動力啦，去走落去嘅。嗱，希望大家舉手之勞啦，而家就撳一撳個 like 啦。嗱，同埋訂閱埋，記得要訂閱埋我個頻道啦，令我咧可以咧加速成長嘅。嗱，留言講下俾我聽，你對今集有咩睇法？我哋下一集再見。